Hello，大家好，今日又同大家玩下玩具，就係眼前呢一隻 Action Toys 嘅 Mighty Deform 系列啊，百獸戰隊嘅牙廢王啊，咁佢就應該係上個月嘅大概月尾時間就推出。咁啊，因為咧初期嘅時候咧就好似冇乜貨啦，咁我都買唔到啊。但係最近咧個就啱啱翻咗貨啦，咁我就咧可以咧成功入手啦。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咧講下佢，咁究竟呢一隻咁嘅牙廢王有啲咩好玩呢？唔講咁多啦，即刻同大家分享。好啦，繼續傳統，先同大家欣賞佢嘅外盒包裝先啊。咁呢一個就係即係 Action Toys 嘅一貫嘅即係外盒啦。咁呢一度咧就寫咗係 Mighty Deform 嘅系列啦。咁就呢個系列咧，今次係佢哋嘅03啊，第3作啦。咁就係百獸戰隊嘅牙廢王啦。咁佢個封面咧就用咗牙廢王啦，就擺喺呢度啦。然之後咧前邊咧就再有佢哋5隻野獸嘅樣咧都喺埋呢一度啦。咁側邊呢度咧就有佢哋嘅合體形態啦，咁就合咗體成為呢個牙廢王啦，同埋佢哋嘅戰車形態啊，同埋咧呢度就講佢有一個即係交換嘅表情啦，可以做到佢嘅咆哮嘅表情咁樣嘅。而另一邊呢一度咧就係有翻佢哋5隻野獸嘅呢個標準嘅形態喺呢度啦。咁後邊咧就繼續用佢嘅即係牙廢王嘅一個即係合體嘅戰車形態啦，做呢個即係背面嘅包裝嘅裝飾咁樣啦。咁基本上咧呢一個咧就係今次嘅外盒啦。好啦，咁開盒出嚟睇下裏邊究竟有啲乜嘢啦。咁就開咗個盒之後咧，咁裏邊就當然有呢一個係說明書啦。咁除咗說明書之外咧，就個佈局都好簡單噶啦。咁基本上咧就有呢一個係牙廢王個大頭啦，佢有個換面嘅 parts 啦，另外就5隻威力獸喺晒前面啦。咁後邊咧其實就係佢一啲即係台座嘅 parts 嚟嘅，主要都係。咁我陣間咧就會開晒出嚟，再同大家咧詳細睇下佢個內容有啲乜嘢咁樣啦。好啦，開咗出嚟之後咧，一眾嘅主體啦，同埋佢嘅配件咧就喺齊度啦，做個簡單介紹啦。咁包括咗5隻嘅威力獸喺齊度啦。咁然之後咧最突出嘅就當然係牙廢王個大頭仔啦，就係呢一個啦。咁就都上色都幾精美嘅。咁包括咗佢呢一個就係一個全電導嘅方法去處理咁樣啦。咁就一個咧大頭啦。咁除咗呢個大頭之外咧，咁其實咧佢就另外跟咗一個表情嘅咁就可以替換嘅表情啦，就換一個咆哮嘅表情俾佢咁樣啦。咁除咗呢個咆哮嘅表情之外咧，另外咧就仲有一個台座嘅件嘅。咁佢就唔係淨係得呢塊平板嘅，因為咧所有嘅配件咧都可以咧收納喺佢嘅底部嗰度嘅咁佢個支架咧就喺齊度咁樣噶啦。咁除咗呢幾樣之外咧，咁仲有呢2件喎。咁呢2件係咩嚟咧？咁其實咧就係佢嘅即係腳嘅一個遮醜件嚟嘅。咁當佢變形成為呢個牙廢王嘅時候咧，呢個野牛咧就可以即係變成佢嘅雙腳啦。咁變成雙腳之後咧，其實就有個穿崩位喺腳嗰度，咁就可以利用咧呢2個嘅遮醜件啦，就遮翻個穿崩位。咁如果咧對個造型就比較有要求的話咧，咁就可以用呢個咁樣嘅遮醜件咧，就遮翻佢，就等佢咧嗰個整體咧就完整啲啦。不過好似我咁中意玩變形多啲嘅，咁其實我就可能就未必需要裝呢2個嘅，純粹係玩就可以咧將佢變嚟變去咁樣咯，就唔需要咧外加任何嘢上去咁樣啦。好，先同大家咧介紹下5位嘅呢個威力獸成員先啦。咁呢隻就係牙輝獅子啦，咁就好仔細噶啦，基本上個口可以喐啦，4肢亦都可以即係做到應有嘅動作啦。咁因為咧受惠於佢嘅變形咁所以咧佢4肢都一樣可以即係喐得到咁樣啦。咁就一隻咧 Q 版嘅獅子啦，咁條尾咧都可以咧有一個可動咁樣嘅，咁都可以咧擺出一啲咧即係獅子咁樣嘅姿勢咁樣啦，咁顏色亦都相當之靚因為佢嗰個紅色咧就跟翻原著啦，再做咗一個電鍍紅色咁樣啦。
呢一隻咧就係牙輝獅子。好啦，咁啊跟住呢隻牙輝鷹咧，就係亦都係跟得好足嘅嚇。咁啊包括呢個爪咧都係可以咧喐得到嘅。咁啊嘴就當然就即係亦都喐得到啦。另外個頭啦，咁對翼就因為佢嘅變形關係啦，所以就亦都係非常之靈活啦。咁佢條尾就大家都知啦，其實佢就最終就變成佢個頭啊嘛。咁呢一個咧就係因為個比例關係咧，就翻佢隻鷹咧，所以咧就有一個咁樣嘅比例啦。變咗咧，你合體嘅時候就需要換件啦。不過我又覺得咧，其實就佢就好簡單嘅，純粹係一個咁樣插榫位咧就插落去嘅。咁如果我唔中意嘅話，我直情咧喺呢一刻咧就將佢個大頭咧裝咗落去先。咁咪擰翻轉啦。咁啊變成一個咧有一個好大嘅尾嘅鷹啦。咁我覺得咧都 OK， 反正個 Q 版嘅嘢就唔使樣樣都跟比例噶嘛，係咪？咁樣喺咁樣嘅裝法之下咧，咁佢就可以咧做到咧，即係一體完成啊，就唔需要咧再替換呢個即係其他嘅件咁樣啦嚇。咁啊呢個就當然悉隨尊便啦。如果你想跟翻佢個造型係細啲嘅比例嘅，咁就當然可以裝翻佢嗰條咧普通嘅尾巴落去咁樣啦。好啦，咁啊另外就當然係呢隻野牛啦。野牛亦都係非常之靈活㗎，個口可以喐啦，角可以喐啦，頭可以喐啦。咁啊受惠於佢嘅變形啊，所以咧連個頭咧亦都可以咧擰下左右咁樣啦。咁隻腳咧亦都係同之前出嘅其他版本一樣咧，都可以做一個咧有限度嘅活動啊。唯一一樣嘢佢改咗嘅咧，關於呢隻牛咧，就係即係佢個原本咧，佢係可以再伸長個腳嗰度咧，變成一個長啲嘅戰車形態咁樣嘅。咁但係咧今次咧佢就冇咧，就額外提供即係呢一個嘅變形啦。咁但係其實佢係有做到相關嘅嗰個 details 喎。嗱，咁我講嗰個係咩咧？其實就講喺呢一度嚇。咁佢平時咧，即係其他嘅玩具或者佢圓柱咧，就係呢兩個碌咧都可以反出嚟啦。咁啊加埋佢後邊嘅，即係呢兩個腳收埋咗之後咧，就變成一架長型嘅車咁樣啦。但係咧今次呢一個 Q 版咧就唔可以做到呢樣嘢啦。所以咧佢嗰個戰車嘅合體咧，其實都係即係接埋呢一個嘅，係呢兩個轆咧純粹係裝飾咧畫翻落去嘅啫，係冇任何嘅關節可以咧俾佢可以打開嘅嚇。因為咧佢呢個腳咧係冇嗰一重嘅關節咧可以將佢打開咁樣嘅，純粹係就咁打開。就扮翻一個戰車形態咁樣嘅啫嚇，咁呢一點咧就同個原著咧嘅最大分別就係咁樣啦嚇。不過其實咧以 Q 版嚟講咧，我覺得咧呢隻牛仔咧都非常之唔錯啊，個比例嚇，佢前腳有再大隻啲啦，誇張啲啦個比例，令到佢嗰個 Q 版造型咧係做得更加全神嘅。咁另外白虎亦都一樣啦。有個大頭仔嘅白虎啦，今次咁樣望落去咧，變咗一隻咧，好似好可愛嘅貓咁樣四肢當然亦都可以活動啦。咁個頭咧，亦都可以咧就岳高咁樣嘅咁呢個咧係一個關節咧，其實係俾佢咧可以有足夠嘅空間咧收納呢隻爪落去嘅，佢變形嗰陣。咁呢個咧，我覺得咧設計得幾好嘅。另外就最後就當然仲有呢個鯊魚啦。鯊魚就佢後邊呢個就變成把劍啦。咁一樣啦。咁個口都係可以開得到嘅。佢呢兩隻鰭就當然係可以喐得到啦。好啦，咁咧5隻威力獸咧，大概就係咁樣啦。好啦，變成呢個牙廢王之前呢，不如都試下佢嗰個戰車形態先啦。咁就唔複雜嘅。咁首先呢，就處理咗兩隻一隻手先啦。其實呢，就同呢個變成呢個牙廢王之前呢，亦都一樣噶啦，都係咁樣處理嘅啫。首先就白虎啦，
白虎就將佢呢個頭咧就岳高少少啦，令到呢隻手啊可以喺呢度咧有個足夠嘅空間咧，就將兩隻前手咧就可以咧攝翻落去呢一個位嗰度，係啦。咁一定要咧岳高咗個頭之後咧，咁佢就有個空間咧俾你咁樣做噶啦。攝完之後咧就擺翻直佢啦。好啦，咁啊後邊呢一度咧，咁就當然亦都係一樣啦，將兩隻腳咁樣覆去後邊先，然之後就將佢呢個兩個位咧就覆翻去前邊啦，跟住咧將條尾收喺呢個，咁啊將呢兩個拍埋一齊，咁啊變成一個咧咁樣嘅形態，咁就 OK 噶啦。咁啊，另外呢邊咧就仲簡單，喺呢一刻咧係基本上係唔使點樣處理嘅，就咁閂埋兩邊隻手啦。咁就另外咧呢度就將佢拉出嚟啦，咁就將佢發成一個咁樣嘅形態啦。咁啊基本上就係佢兩隻手啦。好啦，咁啊跟住獅子啦。獅子咁兩隻腳咧，就將佢咧就收納上去先，跟住呢度就踢高佢啦，大概係咁樣啦，收翻條尾落嚟啦。咁啊前臂呢度咧就咁樣覆上去，咁啊打翻開呢兩個咧連接手部嘅位置啦。好啦，咁跟住咧就可以咧將兩隻手啊接咗落嚟先，好就變成一個咁嘅狀態啦，大概。咁跟住咧隻牛仔咧就要將佢個身呢度咧就打開。好啦，打開之後咧，咁跟住兩隻腳咧就覆上嚟啦，咁啊露翻出一個碌啦。咁啊雖然話係碌啦，但係呢一個咧就係假嘅嚇，就唔係真碌嚟嘅，冇得咧可以好暢順咁樣咧就碌呢一架牛車啊。咁佢隻牛車咧亦都係咁嘅樣嘅啫，同即係佢原本嗰個即係最原始個設計咧就有啲分別啦。咁跟住咧就將呢兩個後邊呢度咧就攞埋呢個接榫位出嚟，然之後咧就同呢個牛車咧就合體。好啦，咁啊俾少少陰力合體，因為如果唔係咧佢好容易轉咧。咁樣呢個牛車嘅形態就搞掂噶啦。咁啊上邊咧隻雀仔擺翻上去嘅啫。咁我又見唔到有任何地方咧就係零零舍舍要嚟即係固定佢喎，純粹擺上去嘅啫喎嚇。咁呢一個就係咁樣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嘅戰車形態，咁樣就好簡單完成咗啦。跟住咧就可以咧直接將佢由呢一個戰車形態咧就變成呢個牙肺王啊。咁啊開始之前咧我就處理咗佢隻鷹先啦。咁就其實就唔使而家處理嘅，不過上去咧一氣呵成啲，就順便咧就換咗個頭先啦，將呢個尾巴咧就換翻佢呢一組嘅大頭仔啦。好啦，咁我將佢咧擰翻轉，扮翻個尾巴先嚇，只係有一個咧好肥大尾巴嘅一隻鷹啦。而家擺喺呢度先。咁啊，跟住咧呢一組咧，其實就都要將佢上下咧就分翻開先啊，因為咧礙於佢嗰個變形咧，其實就係用一個唔同嘅筍位嘅，就唔可以喺呢個咧嘅環境咧就直接變形嘅。咁啊，至少咧就要將佢咧上下分翻開先。咁我就順便咧就將佢呢把劍咧都掹埋出嚟先嚇，唔好陣間阻住。好啦，我咪掹咗呢把劍啦，擺喺呢度啦。然之後咧就可以咧將佢就變形啦。咁啊，首先咧就處理咗牛先啦。牛就將佢兩隻腳就發翻直啦。
跟住咧就將呢一個前面個前腿咧就發翻落嚟啦，就變翻佢隻機械人嘅腳啦。然之後咧就反翻開，跟住咧牛個頭咧就一樣啦，就要轉去前邊嘅。然之後咧就將佢反翻轉去啦，大概係咁樣啦。咁跟住咧後邊呢兩個咧就反呢一個 panel 落嚟先，跟住咧就合翻埋去。好啦，咁啊兩隻腳咧就完成咗咯。完成咗之後咧就可以咧直接將佢咧就再合翻落去啦。咁喺呢度咧有一個另一個接榫位嘅，咁呢個接榫位咧就可以咧將佢上下合體變成咁樣啦。然之後就將兩隻手就發翻落嚟先啦。好啦，咁呢邊，咁呢一邊咧鯊魚呢度咧就要再掹翻出一格啦。就變翻咧兩隻手型，大概咁樣啦。好啦，跟住咧最後就可以將個鷹咧就擺埋落去啦。咁鷹擺落去之前咧，兩隻翼就要向前啦，同埋咧呢度咧就要再拉出一格咁樣嘅。好啦，跟住個頭咧就覆上去啦，然後個鷹爪咧就擺喺後邊嗰度。咁而呢一個牙輝獅子呢度咧，除咗呢度可以撳落去之外咧，咁個獅子個頭呢度咧，亦都要拉出少少，等佢呢度咧有個虛位啦，就要嚟咧攝翻個鷹嗰隻翼落去嘅。咁然之後咧就將隻鷹咧就坐落去，跟住咧就兩邊翼攝翻落去中間嘅位置嗰度。咁啊，大概咁樣。好，攝翻落去，跟住將個牛角咧就可以咧發翻上嚟啦。最後咧就將佢個頭咧轉翻去前邊。哇！就係咁樣，呢個牙輝王嘅變形咧就完成啦。咁我咧就調校一下個鏡頭先。好，咁呢一個咧牙輝王就係咁樣啦。好啦，咁呢隻大頭仔嘅牙輝王啦，就係咁嘅樣啦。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先啊。咁佢就個背脊度係一樣啦，好似平時咁樣收得好企理噶啦。咁就唯一我冇用嘅咧，就係嗰兩個遮醜件喺呢個位置嘅啫嚇。咁基本上咧，佢就係咁樣啦。咁咧，另外就當然就可以揸翻佢個把劍啦，佢唯一嘅武器啦。咁打開咗呢度咧，咁其實同舊嘅好似舊嘅 EX 都好似有啲類似咁嘅機關啊。就係呢度咧，就可以有個圈圈咁樣喺裏邊咧，就拉翻出嚟。咁呢個圈圈咧，就可以咧將呢把劍咧就變成一個咁嘅樣啦。跟住咧就可以咧成把咁樣咧就插落呢個圈圈嗰度咧，咁佢就可以咧就揸住咗佢嘅武器咁樣啦。好，咁呢一個呢，就係揸住武器嘅牙輝王啦。呢隻牙輝王嘅可動呢，算係相當唔錯啊。咁因為呢，佢有好多呢針對佢可動而做嘅專用嘅關節咁樣啦。例如佢個頭咁除咗可以左右擰之外呢，亦都可以向下咁樣或者向上望啦，都有一個呢非常之大嘅幅度嘅。咁順帶一提啦，佢呢個咁大嘅向上望嘅幅度咧，亦都係即係為咗咧可以俾佢可以換面啦。咁換面咧，咁呢度咧有一粒咁嘅粒咧突咗出嚟嘅。咁呢個突咗出嚟嘅粒粒咧，只要你撳落去嘅時候咧，咁佢就可以咧就令到呢個面咧就彈開少少啦。咁你彈開少少之後咧，咁你咧就可以將呢塊面咧就成塊咁樣揭起。
跟住咧你就可以咧換佢呢一個咧就咆哮嘅表情落去噶啦。咁佢就預俾你咧就係要嚟咁樣用嘅，咁啊加咗呢個咆哮嘅表情落去啦。咁啊其他嘅關節咧，例如佢膊頭呢度啦，咁樣可以前後有個蝴蝶關節啦，又或者咧向上咁樣啦。咁啊當然佢始終係一隻 Q 版啦，或多或少咧俾佢嗰啲大頭啊咁樣會阻礙嘅。但係咧 Q 版嚟講咧，其實佢都有個非常之大嘅幅度啊，例如隻手啦，多過90度角啦，兩邊都係。咁就另外咧，就條腰咧，亦都係一樣啊。咁除咗咧一般嘅轉動之外咧，咁佢亦都係可以咧，就向上啦，或者向下拗曲嘅。咁再加上佢對腳就當然可以踢前踢後啦。咁佢就成個轉起啦。另外就嗰個膝頭哥咧，亦都有個大幅度啦。咁呢個地下嘅接地關節咧，亦都係有一個非常之唔錯嘅幅度啦。咁啊變咗咧，要做一啲以佢呢一個咁 Q 版嘅身形嚟講咧，做一啲咧比較大開大合嘅動作咧，亦都係冇乜太大嘅問題啦。咁可以咧擺出一啲咧大啲嘅逼力嘅姿勢都可以啦。所以咧，整體嚟講咧，佢作為一隻咧 Q 版咁有呢一個幅度嘅關節咧，咁就都算係非常之靈活咁樣噶啦。好啦，唔知大家咧覺得今次呢隻 Mighty Deform 嘅百獸戰隊牙廢王覺得佢點樣呢？咁講翻少少呢一個玩後感啦。咁就呢一個 Action Toys 嘅 Mighty Deform 系列咧，就係暫時嚟講都係專出呢個戰隊嘅機械人啦。咁今次係佢嘅第3彈啦。之前就出過呢個係恐龍戰隊嘅大獸神啦，同埋呢個光戰隊嘅機械人咁樣啦。咁我都希望佢繼續出落去嘅。雖然今次係我第一次買，因為咧我自己就比較喜歡呢個百獸戰隊咁咧就順便咧攞埋出嚟啦。咁我就有另外咧就有呢個 SMP 嘅版本啦。咁SMP 嘅版本咧以近代嚟講係出得相當唔錯啊。戰隊之中嘅呢個百獸戰隊係出得幾好嘅。咁就佢另一個最大嘅優點就當然 SMP 咧就可以買齊晒咁多隻唔同嘅即係百獸戰隊嘅組合啦，又可以全部咧就撈埋一齊玩咁樣啦。咁至於 Action Toys 咧，佢會唔會咁樣做咧？我覺得就可能都未必啦，因為佢就好似會每個戰隊出一隻基本形態咁樣啦。咁我就唔覺得佢會甚至乎喺短時間會同一套戰隊咧就會出埋其他嘅配件或者裝備或者角色咁樣啦。咁咧就算要等咧，可能都要等一段咧非常之長時間咧，你先至有其他嘅組合咁樣啦。不過唔緊要啦，玩住先啦。咁就因為 Action Toys 嗰啲你都唔會預佢咧就好快有嘅，一年都唔知出唔出得到一隻咁樣嘅。咁下一隻就好似到呢個暴龍戰隊咁樣啦。咁又唔係我自己嘅即係最大嘅喜好啊。如果佢出武士戰隊咧，咁我可能咧又會再入手咁樣啦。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啲 Q 版嘅戰隊機械人呢？喺市場上咧，暫時就淨係得 Action Toys 一個選擇啦。或者咁如果咧喜歡呢啲咁嘅戰隊，又中意佢咁 Q 版咁得意嘅外形咧，又可動的話咧，咁其實咧我就覺得咧都值得玩嘅。好啦，咁今次嘅介紹咧就暫時嚟到呢度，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次再見，拜拜。